好啦，嗱各位同學，嗱我哋今日要教你哋嘅咧就係話咧點樣咧去證明下兩個三角形係一模一樣嘅。嗱一模一樣咧，我哋喺數學上面嚟講咧，我哋就會用全等呢一個符號嘅。呢一個符號咧，我哋叫 congruent to。G-R-U-E-N-T congruent to 嚇，全等於嗱，全等於咧，即係話咧，我哋而家要教你證明兩個三角形係咪一模一樣啦嚇，全等於嚇，即係一模一樣嘅。好啦，嗱咁我哋咧以下落嚟嘅咧係會有4個方法去證明佢兩個三角形係咪一模一樣嘅。好啦，嗱咁我哋第一個方法，第一個方法咧就係話，如果有兩個三角形，如果佢哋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如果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如果呢條邊係等於呢條邊嘅。由呢一件事咧，我哋就可以話俾人聽咧，三角形 ABC 咧就全等於三角形 DEF 嘅啦。嗱，即係話咧，我哋只要符合到呢個等於呢一個，呢一個等於呢一個，下低呢一個等於下低呢一個嘅話咧，我哋就話俾人聽呢兩個三角形叫全等。咁而個 reason 咧，我哋就用 SSS。SSS 嘅意思即係解 side。OK， 我諗呢一個咧係第一個方法。好啦，第二個方法就係話，如果有兩個三角形，呢條邊等於呢條邊，呢一隻角度等於呢一隻角度，呢一條邊等於呢一條邊嘅話咧，咁我哋就話俾人聽啦，三角形 ABC 咧就全等於三角形 DEF 啦。咁個 reason 咧，我哋就用 SAS。嗱 SAS 咧 ，S 咧都係解 side 啦 ，A 咧就係解 angle。不過，由於呢一個 A 係擺喺兩個 S 中間嘅，咁所以呢一個 angle 前面咧，我哋通常都會加多個字 include angle 夾角。OK， 即係話咧兩條邊啦，再加一隻夾角嚇，即係話咧嗱呢條邊等於呢條邊喎，下低呢條邊等於下低呢條邊喎，大家隻夾角一樣，咁所以呢一個咧我哋就叫 SAS 啊。好啦，第三就係話咧呢隻角等於呢隻角。上高呢隻角等於上高呢隻角，呢條邊等於呢條邊，咁我哋就話俾人聽咧 ，ABC 咧就全等於三角形 DEF 啦。OK， 咁而呢一個 reason 咧，我哋就會用呢一個係而呢一個 reason 咧，我哋就會用 ASA 嚇 angle 啦 side 啦，又係嗰句。由於 side 咧 S 咧係擺咗喺中間嘅，咁即係話如果你係用呢一隻角嘅話咧，你就係用呢條邊噶啦。用呢一隻角嘅話咧，你就一定要用呢一條邊噶啦。咁呢一個咧我哋就叫 ASA。咁你可能會問啦，喂，咁如果用呢兩隻角度，咁但係唔係用呢條邊啦？譬如話呢兩隻角度加埋呢一條邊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有一樣嘢叫做 AAS 嘅。得唔得？嗱，我想你明白咧，就係話咧 AAS 或者 ASA 咧，基本上嚟講都係牽涉到兩隻角同埋一條邊。OK， 都係牽涉到兩隻角同埋一條邊。好啦，咁如果係嗰條邊係嗰兩隻角度夾住嘅，就用 ASA。如果嗰條邊係喺擺咗嚟呢一度嘅話咧，咁你就叫 AAS。明唔明個分別 ？OK， 即係話咧，如果兩隻角度條邊喺中間嘅，咁你就叫 ASA。如果用呢兩隻角度用呢條邊嘅，或者用呢兩隻角度用呢條邊嘅，咁你就用 AAS。大家都係兩隻角一條邊，問題嗰條邊係唔係俾嗰兩隻角度夾住嘅啫 ？OK， 好啦，到第三。到第四咯，最後一個咧就係咁樣嘅，又係有兩個 triangle 啦。OK， 有兩個 triangle， 咁然之後咧呢條邊等於呢條邊，下低呢條邊等於呢條邊，咁我哋就會咁講啦。ABCDEF 三角形 ABC 咧就會 congruent to 三角形 DEF。咁呢一個咧我哋就會叫做 RHS。RHS 嘅意思就係解 R 咧就係解 right angle。H 咧就係解斜邊 hypotenuse。TENUHYPOTENUSE hypotenuse。OK，hypotenuse 嘅意思就係 opposite to the right angle 嚇，直角對住嗰條邊嚇。咁即係話咧，大家都會有係right angle 啦，大家都會有條 hypotenuse 啦，再加一條邊。咁呢一個咧，我哋就叫 RHS 啊。得唔得？以上所講嘅呢4個方法咧係咁樣嘅，係 SSS 啦、SAS 啦、ASA 或者 AAS 啦，而最 last 嗰個咧就係 RHS。呢4個方法咧就係教你哋點樣去 prove 兩個三角形係咪一模一樣嘅方法。